如果今日你要學一種新嘅技能，你會揾一個學咗10年嘅熟手去教你啊，定還是係你會揾一個淨係學咗10個月嘅新手去教你呢？Hey, what's up YouTube？ 我係 Valerie， 歡迎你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想同大家呢，透過我呢2個月 full time YouTuber 嘅一個歷程，去分享一下，如果遇到挫折，如果遇到一啲負能量，我哋應該要點樣面對？呢個頻道每個禮拜二咧都有啲個人成長、自我提升嘅影片更新嘅。如果你哋有興趣嘅，歡迎你 subscribe， 撳埋個 notification bell， 每次更新咧都會收到我嘅更新通知啦。其實呢 YouTube 我而家去到2個幾月啦，直至到今日啦，我嘅channel 嘅情況呢，其實係有23個 subscribers 啦，同埋有40個嘅 public watch hours 嘅。咁其實呢一個數字對我嚟講都好可觀嘅已經，咁同距離佢要 require 嘅目標係超級遠啦。But it doesn't matter, it's okay。咁其實 so far 咧，我都幾開心嘅，因為咧其實我嘅淨係睇 view 啦，我覺得都個數字都唔低嘅。其實對我一個新手嘅 YouTuber 嚟講，所以其實都好感謝大家嘅支持嘅。同埋目前我嘅製作 YouTube 嘅片需時咧大概1個禮拜度啦，由去寫稿啦，到而家拍緊片啦，到剪片、後期製作，同埋一啲譬如 Instagram 要做一啲嘅promotion 啦，每一步都好重要嘅。同埋都試過咧，就係由頭到尾寫晒所有對白咧，就係第一條片啦。第一條片係咁樣做啫。但我發現拍出嚟個效果我唔係幾中意啦，因為個感覺咧就係我講嘢好生硬啦。暫時我嘅觀眾群咧都比較廣嘅，由大概70後、80後至到我相信我知道00後都有嘅。咁所以我可能要喺呢方面要做多少少嘅資料搜集啦，究竟要集中一啲乜嘢嘅觀眾群會比較理想呢？咁樣其實做咗 content creator 啦，呢個係我自己 identify 自己嘅一個名稱嚟嘅。我第一次在家工作，因為過往我嘅以前嘅工作咧都即係疫情都好啦，都冇試過喺屋企做嘢嘅。而家我自己就係我自己老細啦，我需要咧去計劃一個時間表出嚟。有陣時會同人哋講我係一個自由工作者嘅時候，好多人嘅 feedback 就話哇，咁啊時間好彈性好正啦。不過呢，換嚟嘅代價呢，就係有幾多自由就有幾多嘅責任。你必須要搞清楚呢件事嘅運作要點樣先至可以運行得順利一啲。所以呢個就係我成為咗我日常嘅生活啦，盡量減低任何嘅引誘啦。我嘅引誘呢，多數係咩呢？電話。一開始呢，其實係我一見到 message 我就覆噶啦，一見到通知彈出嚟呢，就即刻會睇啊。甚至有陣時，譬如我會錄下呢，就走去撳電話咯。咁但係而家點解我冇呢樣嘢呢？就係我遲啲會拍一條片關於呢一樣嘢嘅，就係我 delete 咗我嘅 social media。我遲啲會再詳細講呢一個嘅即係心態啊，或者即係點解要咁樣做啊嗰樣嘢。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就歡迎你 subscribe 同埋turn on the notification bell， 因為我其實應該下一條片就會講呢一樣嘢啦。另外呢，就我跌落咗一個數字陷阱，我都幾 focus 喺嗰個嘅幾多人訂閱啦，幾多人去睇啦，幾多人去 like 啦，呢一個陷阱。有一本書係James Clear 嘅原子習慣啦。咁其實佢裡面有一個說法咧，就類似係呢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喺一個棒球比賽裡面，淨係太 focus 喺嗰個嘅分數板有幾多分，對於你個比賽其實係於事無補嘅，係咪？所以專注喺數字上面呢，其實係對焦錯咗嘅，我覺得係。反而我應該要係 focus 翻喺我嘅點樣拍得啲片好啲啦，點樣去
內容會豐富一啲啦，又或者會吸引更加多人嚟睇啦。我做咗2個月嘅 YouTuber， 慢慢開始咧得到大家嘅 feedback 啦。多數嘅呢啲 feedback 係嚟自呢一啲我認識嘅人嘅口中嘅一啲説法嚟嘅。其實我感受到咧，大家對我睇法係唔同咗嘅。有好嘅，有唔好嘅 comment。因為好多時候覺得呢個係香港人嘅本性嚟嘅，好多時會知道，你做 YouTube 啊，喂，俾條 link 我睇下啦，咁樣嗰啲。跟住其實我好多時我都唔想嘅，因為我會覺得好似俾咗一個機會人哋批評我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呢個我知道嘅，當我決定要去拍 video 放上 YouTube 嘅時候，呢個我知道絕對會發生嘅事嚟嘅。香港人嘅文化呢，就係佢好似硬係一定要俾少少嘅 comment 我，無論好與壞都好咧，佢一定要俾啲 feedback 我嘅感覺啦。詳細我唔講啦，但係我呢度打緊出嚟嘅時候，大家可以睇到呢啲係嚟自真實嘅 comment 嚟嘅，係啊，佢哋唔係喺我條片留言，佢哋係可能 WhatsApp 我啦、Signal 我啦，總之用一啲文字上面嘅説法，去令到我知道我嘅 gear 唔夠好啦，畫面唔夠靚啦，我嘅背景要改善一下啦。當然我唔係話好期望每個人都認同我嘅説法啦，或者我嘅拍攝嘅內容啦。但係當收到一啲負面嘅comment 嘅時候，其實難免都會有一啲自我懷疑出咗嚟嘅。大家唔需要話一定要認同嘅，好多時我都會想同大家講，就係我嘅睇法唔代表所有人嘅説法嚟嘅。我睇法唔代表一定係正確嘅嗰一個嘅想法嚟嘅。大家求證咗先，你有你嘅睇法係冇問題嘅，因為最緊要就係大家互相尊重啦。我覺得係起初唔想話俾一啲認識嘅人知道我準備去拍 YouTube video 嘅原因就係咁解，因為如果對方係一啲唔識嘅人呢，可能還好喎。即係你唔可以迎合晒全世界噶嘛，但係當對方係一啲我認識嘅人，佢對你有唔同嘅 comment 嘅時候，嗰種嘅感受係加倍嘅，同埋呢 stressed 壓力絕對係存在嘅，係啦。我會點樣提示自己呢？就係有壓力呢，即係我喺一個正確嘅道路上面。有壓力呢，其實某程度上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呢，我而家會話俾自己聽，其實我係 struggling 緊嘅，但係呢 the struggles are the fun part。如果我唔要 struggle 嘅話，其實我可以翻去 office 翻工嘅啫，係咪？我翻 office 幾乎冇咩 struggles 嘅，係啊。咁但係我就係要求一啲嘅改變啊嘛，有改變就會有 struggles， 有改變就會有壓力，所以會話俾自己聽，有壓力 OK 嘅，有掙扎係 OK 嘅。我哋係人嚟嘅，我哋會有掙扎，會有壓力，但係放棄仲未係我嘅其中一個 option。如果呢一刻覺得攰，覺得要唞下嘅，就 just go ahead and take a break。Just take a break and then keep going。呢個就係我暫時只有嘅選擇。休息都好重要嘅。喺我上個禮拜啦，如果你哋有留意嘅，其實應該我上個禮拜二就冇 post 到任何嘅新嘅 video 嘅，因為我俾咗一個禮拜嘅時間 take a break 咁樣。咁同埋我完全係冇跟我任何嘅 schedule 去做幾乎所有嘢，係啊。平時我係一個 full plan 嘅人嚟嘅，無論係工作上、生活上，總之好多嘢我都係有我自己嘅 plan 嘅。但係上個禮拜真係完全冇 plan 任何嘢，冇跟任何嘅 schedule 去做我嘅所有嘢，隨心所欲。我發現原來呢一個禮拜呢一種嘅模式嘅 break 咧都好重要嘅，因為佢係提示咗我係唔想咁樣生活嘅。當我真係再試多一次呢一個禮拜咁樣嘅模式去過我嘅日子呢，我就發現 no way，
It's time for me to pick up and keep going。我會容許自己一啲嘅製作影片嘅想法啦，或者一啲嘅技巧啦、方法啦，係好垃圾嘅，係啊，因為我相信呢，就係要衍生一個好嘅 idea， 要衍生一條好嘅影片，其實係需要透過千千萬萬段嘅垃圾嘅 idea 嘅垃圾嘅影片嘅，所以我會容許自己而家拍緊嘅片或者拍攝技巧係比較差。Practice makes perfect， 所以呢個係我 practice 嘅當中。如果今日你要學一種新嘅技能，可能係學一種樂器啦，學煮嘢食啦，學攀山、學游水等等，你會揾一個學咗10年嘅熟手去教你啊，定還是係你會揾一個淨係學咗10個月嘅新手去教你呢？可能直覺上你會答，梗係10年嗰個啦，佢有10年嘅經驗，佢應該要經歷嘅都經歷過晒啦，佢應該知道晒所有嘅問題啦。但係有冇諗過，其實有10年經驗嘅熟手，可能喺佢最早期遇到嘅困難呢，其實佢已經忘記得一乾二淨啦。唔係話咁多年經驗嘅導師唔好，我意思係話佢哋都會有佢哋忽略咗嘅點，因為佢哋已經太熟手啦，有陣時佢哋會忘記咗一啲新手會遇到嘅一啲嘅困難嘅。所以點解我今日會拍一條叫做咗2個月嘅 YouTuber 嘅片俾大家呢？唔係話自己識好多嘢，但係當一啲新手會遇到嘅困難呢，其實今日嘅我會記得，但係我今日做咗2個月啫，2年後嘅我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噶啦。所以我拍攝俾一啲可能對你係作為某一方面嘅新手，可能都會遇到嘅類似嘅困難嘅同時呢，都會俾自己呢若干時間之後睇翻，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成長嘅階段嚟嘅。Everything is hard before it becomes easy。現今社會啦，乜嘢都講求快。今日 order， 聽日就即刻送貨送到嚟啦。嗰一種速度變咗將呢一個嘅理念扼翻喺自己身上呢，就好似點解咁慢嘅？點解會要花咁多時間嘅？係點解好似努力咁耐都好似冇成果咁樣呢？有時我哋將太多嘅事情睇得太理所當然。即係譬如我哋今日識行識走，仲記唔記得其實我哋喺好細個嘅時候呢，係要經過好漫長嘅日子，要識爬啦，要識企啦，先至慢慢識得行識走。我哋每一個人都經歷過嘅呢件事，但係我哋將今日咁簡單嘅嘢就睇得太理所當然，可能真係要放慢腳步去睇翻清楚。唔會突然之間有效果嘅，即係我哋做好多新嘅嘢，實習一個新嘅環境啦，去學一個新嘅技能啦，去認識一啲新嘅朋友啦，都唔係話突然之間一朝一夕要做到就即刻做到，要習慣就即刻可以習慣。無論而家嘅你感覺有幾咁困難，有幾咁挫敗，有幾咁氣餒都好，其實就拍一拍自己膊頭，話俾自己聽，其實係做得到嘅。Keep going， 去揾個答案出嚟。其實好多嘢都係要經過 trial and error， 即係你一定要試過、失敗過，先至可以再揾翻一個正確嘅道路，再嘗試。有機會會再失敗嘅，但係我哋無數嘅失敗之後，其實先至係一個通向成功嘅道路上面。嘗試睇多啲書，做多啲 research， 可以嘅話，其實去揾一個大家志同道合，喺同一個方向前進中嘅一個朋友，大家去一齊成長，互相扶持，咁樣就會更加事半功倍。